準備成點啊？如火如荼啊！我哋一陣完咗啊，再去練習噶啦。而家我覺得係去到最後調整嘅階段咯，即係排已經排好晒啦。咁然之後我哋睇下點樣再去微調得更加精準準確，大家再一致多啲咁樣嘅，去到呢個最後雕琢嘅進度啊！好緊要，咁大個舞台好緊要，係啊，咁所以就再花多啲心機去做好佢咯。咁我哋算唔算係香港嘅代表啊？今次係香港嘅代表，咁所以就更加要出盡全力咯，好似運動員咁啊，即係有得代表嘅話，咁啊，梗係要落多好多功夫啦。即係話你哋打完啲地球之後，今次就即刻去彩排嚟啊？係啊，我哋密鑼緊鼓啊，分秒必爭去彩排，務求做一個最好嘅表演俾大家咯。攰㗎，咁但係人生就係攰㗎啦，係咪？咁有得攰好過冇得攰啊嘛。同埋因為時間唔夠啊，因為媽媽我哋都係唔係一早 plan 嘅事情嚟㗎嘛。咁閃避球都係啲原先已經計劃好咗嘅事，咁啱就所有嘢撞埋晒一齊，咁就呢段時間辛苦啲咯，但係我覺得係值得嘅。有咩喎？好叻啊！係啊！閃避球最多分係嘛？多謝。咁我覺得我哋玩咗3日呢，其實大家都慢慢喺度摸緊嗰個遊戲嘅節奏。咁其實我覺得唔係淨係我嘅，去到第2日甚至第3日係大家都個狀態係上升咗嘅。只不過係朋友俾面啦。打完波之後，大家有冇 friend 咗啊？我哋唔打波都 friend 嘅喎。係啊。有冇俾一同嚇親啊？好犀利嗰啲出嚟射球。我覺得我好彩嘅，因為我同佢同隊，我唔使面對佢。好似AK 食咗我哋好勁抽。你食好多波未啊？嗰3日係感受到係有股氣勢衝過嚟啦。咁如果具體啲形容嘅話，可以係坦克啊、貨車啊呢啲 size 嘅撞擊物咁樣撞過嚟咯。有冇受傷啊？或者冇受傷。冇痛楚個波林治治啊嘛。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嗰3日睇得開心，玩得開心，盡興就 OK 啦。下次玩個硬波咯，踢波下次玩棒球好唔好？出年踢波咪得咯，硬嘅。棒球好似激啲。棒球又要再學過啦，即係大家都唔識，我相信。踢波都叫做有啲識，有啲唔識。棒球我相信係大家全部都唔識，咁就啱11月先過，又未完添個11月，不如遲啲先再諗啦。下年做咩？家豪你好。一打波就嚟料嘅喎，係咪啊？佢唔打波都嚟料嘅。係啊。係咩？看少爺。打波啫，打波。對於球類活動有啲興趣。體育精神啊！體育精神啊嘛。拼勁。你可唔可以自己大晒氣啊？大晒氣。大晒氣即係好強力啊！哦。係咯。少少啩，我唔知啊。唔知道。盡全力比賽。都係一個運動員嘅霸氣嚟嘅。係啊，霸氣。有冇自己好有霸氣啊？但其實係正常。咁我開揸，佢哋揸咯，不如。係咪因為咧平時打慣籃球啊，所以咧有波上手都會有股衝勁啊？係啊，我當咗籃球咁打咯。係。好玩啊！好玩，我覺得即係。有啲網友話你太狼咩？咁太狼。咁係，咁咪下次狼少啲咯。如果係咁嘅話。咁如果係咁樣，下次咪狼少啲咯。快樂。下次收啲手。係。如果大家咁覺得嘅話，係。你驚唔驚掟個波過嚟嗰時？你驚唔驚㗎？大家都有掟個波俾我啊，掟個波俾其他人嘅，大家都一樣咁樣打嘅，所以都係盡力避，係啦，盡力避係我嘅。唔識驚嘅，即係唔會話哇好大力啊！咁都係運動嚟啊嘛，一定會有呢一啲情況㗎啦，係啊，所以。有冇驚掟花個面啊？都係運動啊，點樣都冇得驚㗎啦，呢啲係啊，咁所以係啊運動得就一定係會有呢一啲情況咯，係啊，所以都係嗰3日都係我嘅盡力避係我嘅主要嘅策略。依個你嗰個琴晚你出場咯喎。係啊，播完啦，係啊，我出場完啦，我個第2集出場完啦，係啊。係啊，我有8分鐘嘅演出啊，你哇！
有啊，都好緊張啊，都有坐低睇啊，有咁都覺得好神奇嘅，同埋都好開心嘅，即係終於睇翻呢個成品都冇睇過。咁但係當然都一定有好多睇到，哎呀，可以再做好啲嘅地方。咁但係覺得係一個好寶貴嘅經驗咯，所以都好開心。你會唔會慢慢追㗎你？會啊！佢哋幫你一齊追劇啊？追劇。我有睇啊，我有背佢啲台詞啊。好多你嘅 Come on，冇噶啦。 Come on，我係一集嘅咋，係啊。咁但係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呢套咁好睇嘅韓劇啦。聽視今次同阿李帝芬合作過點啊？好夢幻、好神奇咯，同埋對方真係一個好專業嘅演員，咁所以喺佢身上係真係學到好多嘢，同埋係真係會覺得係一個好寶貴嘅機會啦。有冇機會再合作咧？其實8分有冇機會再合作咧？哇！咁梗係想啦，咁但係希望有啦，希望未來有啦。但係咧，之前咧有網友咧話你去台灣喎，係咪啊？去咗台灣？係啊，去咗台灣同阿豐澤拍咗條 Reels。我專登就去拍一條片，我專登過台灣拍一條片。係啊，佢其實上個月嘅事嚟嘅，咁佢邀請我，咁我就有得閒放假，咁就有冇去玩啊？有。好似啲 fans 話阿明晶都喺台灣喎，同一時間。哦，係。咁係咪真啊？都有見到嘅，係。係啊，先有見到啊。吃飯啦。其他就唔多講啦，係啊，多謝大家關心。其實係公司安排嘅，係公司安排咗其實嗰陣時本身有一次同蔡俊彥嘅一個即係打麻雀嘅一個訪問，咁嗰陣時佢就即係嗰陣應承咗，佢就話去現場睇佢打，因為未睇過佢打，咁所以本身就安排咗嗰日去睇佢比賽，順便做訪問咯。咁但係點知我第一日去嘅時候就即係遲咗，睇唔到，咁所以第二日我就話不如我都再去啦，我就想真係睇一次，咁好開心真係有睇到，同埋見證住佢即係香港攞呢個金牌，咁都好戥佢開心。有冇機會下次講真嘢喺劇？講真嘢冇啊，冇所謂㗎，我哋都亂咁噏，冇乜所謂㗎，我哋係不嬲都係咁樣玩。冇走音過喎，走音有走過，但係唔緊要，係咯，再接再厲，繼續努力，係啦。平常心咯，平常心咯，係啊。有冇啲叫啲 fans 幫你拉下票啊？多謝大家幫我哋拉票咯，係咯，我哋做好你自己本分得㗎啦，係。其實每一年都一樣啦，就算我哋出席與否，其實都係平常心咯，係啊，即係獎項呢啲嘢其實係咯，即係有係開心，但係冇嘅都唔會因為咁樣而繼續停落嚟，或者唔開心都唔會嘅，所以係咯，反而係多謝 fans 投票或者幫我哋拉票，就算我哋去唔去都好，佢哋都純粹想支持我哋成個團所有嘢，咁所以就係咯，希望係咯，大家注意休息啦，唔好冷親啦。拉票嘅時候，有少少係咪啊？係咪少少病啊？係啊，前排嘅事啦，係啊，前排嘅事啦，好翻啦，係。辛苦得滯病睇咗。應該都唔關事嘅，因為近排大家都好感冒啊、轉天氣啊，所有嘢啦，咁所以身邊好多人都係咁樣，係，所以好平常咯，唔使太擔心，係。係咪啊？關頭你開9場演唱會係咪啊？係啊。多謝大家，係。點樣啊？咩？覺得點樣？9場覺得點樣？覺得盡力做咯，咪即係開咗，係咯，無論開幾多場都盡力去做。想唔想開過10場啊？冇乜所謂，平常心。買唔到飛啊？唔會隨緣咯，咪咁咪係啊！即係冇乜，即係I mean，多謝大家嚟睇咯，係咯，睇到嘅就係一種緣分。講得未啊？你上次講乜？你話唔講住，你過嚟睇咪知咯。有冇嚟睇啊？唔耐，好快。梗係有啦。大家得閒咪過嚟睇咯，但係唔係佢話係咪有份做嘉賓啊？我有份做嘉賓，我有份做嘉賓。你睇就知㗎啦。會唔會係一齊上你個台啊？邊個話？
到時你睇咪知咯。係籌備緊，籌備緊。係咪請晒㗎？你哋都有咩9個嘉賓㗎喎？有啲仲商討中嘅，仲商討中。請9個。麻煩，呢個開心事嚟㗎嘛！如果有人過嚟，請啲自己好想合作嘅藝人上台。每一個都好想合作，係。Hello Kitty 啦 Hello Kitty 啊，係咯，Hello Kitty。唔係。想去做嘉賓嘅。哦，佢識唱歌㗎，Hello Kitty。識喎，你問佢啊。咩啊？唔係我聽。佢話你哋過嚟睇下先喎。係。Hello Kitty 咯。係，我係 Hello Kitty 啊。唔使扮啦，我就係啊，我係啊。我係。唔係由星6嗰度。係。花姐話即係傳啦嚇。花姐話。 7人組，你哋即係後備，即係係你哋啊，你哋傳表簽嘅算啦。所以即係乜嘢啊？全民嘅即係如果嚟緊會有新嘅男團出現，咁點算？你冇講，但我聽到你有咁講。哦，都冇嘅。多啲好啊，多啲藝人出嚟一齊去呢度，令呢個娛樂圈同音樂圈發光發熱，咁幾好啊！多一隊唔夠啊，要多10隊。係啦，應該咁講，希望嚟緊一齊會參與呢一個樂壇或者娛樂圈嘅朋友就繼續加油咯。係。咁啊，再多啲人一齊嚟分享多啲唔同嘅音樂，同埋多啲唔同嘅睇法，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事。希望大家我媽姐傾10樣嗰啲嘢㗎。冇嘢傾啦，我哋大家專心做自己嘅。媽媽都未搞掂，仲傾乜鬼嘢約啊？專心咗媽媽先啦，最緊。咁做星6佢哋都有嘢，佢哋忙㗎，佢哋又要喺韓國又要訓練，所以就大家各自努力，希望一齊將廣東歌發揚光大。耶！